好啦，又嚟啦！呢一集咧講翻模型店，咁咧呢講兩間模型店，呢兩間模型店咧同我好有淵源嘅。一間咧就係偉利模型，一間咧就係現代模型。嗱，先講偉利模型，喺觀塘仁愛圍。咁咧，你而家成日睇到喺網上睇到啲資料咧，又話即係嗰個老細係上海佬啊，講嘢大聲，廣東話唔正啊，乜乜物物啊咁啦。我同你講，嗰個咧就唔係第一代老細嚟嘅，佢係頂翻嚟嘅啫。真正咧，觀塘仁愛圍偉利模型第一代老細姓沈嘅。咁咧我就叫佢做沈老闆。創始人啊，係啦，即係創辦人。創辦人或者係創辦人係。咁咧，我叫佢沈老闆。咁咧，當年咧係好熟嘅。OK， 因基本上嚟講咧，一個星期咧都有4-5晚一齊食飯嘅，收咗工後。哇！咁真係好熟下喎。係啦，咁你諗下啦。咁好熟下喎。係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又住美孚。係。咁大家食完飯啊、蒲完啊咩，跟住佢又一齊翻屋企。車埋我翻屋企。係。嚇。因為好近啦。係啦係啦，住車埋我翻屋企嚇。咁而家仲有冇聯絡咧？有聯絡㗎。而家仲有聯絡。係，我哋仲有聯絡嘅。唔怪之啦，咁更加啦。咁之前咧，佢就係咩咧？去開呢間嘢嗰時咧，其實咧佢當初咧係同興記合作嘅。後來咧，即係冇幾耐咧，即係大家發覺咧，呢個方向啊、思維嗰邊咧就有好大嘅分歧。係。咁結果就分開咗，咁佢自己獨立經營。OK。咁咧，跟住咧，佢亦都中期開始咧，佢甚至自己已經喺日本攞貨㗎啦。同埋攞到好價錢。當年咧，除咗模型高達模型攞到之外咧，譬如當時咩咧，跟住又賣嗰時最行咩氣槍咯、BB 槍咯，係 JAC 啊、MGC 嗰啲年代咧，嗰陣時係 BB 槍嘅黃金時代。當年佢都有俾貨嗱，我咪之前講過嘅，1:100 Zeta Gundam 同人鬥價，一個人唔係我同人鬥，係有人想同我鬥價。亦都係得到偉利模型阿沈生支持。係。我來貨價比佢來貨價平30蚊，所以就可以同人哋攣過。係啦，即係我照你個價賣嘅，我照你來貨價賣嘅，我賺30。係，都仲有賺。係。我再減5蚊嘅，你就要蝕5蚊。係。咁樣頂到佢自己投降為止。哇！嗰間鋪頭叫咩名我都唔記得，就開咗冇幾耐，即係開咗1-2年執咗㗎啦。反正當時喺我附近嘅，喺超新星附近嘅。OK。都即係啲魚毛嚟㗎啦，唔得閒理佢。即係嗰時自己各有各做生意，邊度咁得閒同你理呢啲嘢啊？咁啊係。咁跟住咩啦？模型出嚟 JAC 嗰時咩咧 M16啊、U 士啊嗰啲咧，佢批俾我價錢平到點啊？我可以批翻俾人。我批翻俾嗰個批發啊！哇！咁誇張。係啦，即係佢攞我俾佢之後，佢再攞嚟再批俾人啊，都得啊！哇！咁啊，即係賺好多啦，可以即係嗰個 discount， 即係佢攞到個 discount 好。係。咁跟住就係咩咧？其實佢都移民咗加拿大，不過近呢10年翻香港回流啫嘛。當年咧佢就咩咧兩頭走。OK。咁啊間唔中嚟下加拿大啊，咁一嚟到就揾我咁又去飲茶食飯啊，大家出去蒲啊咁樣嘅。咁仲有就係咩咧？偉利模型方先生，當年咧90年代後期嗰時咧嚟咗加拿大咧，都係佢約埋出嚟一齊飲過一次茶嘅，同偉利方先生。不過就係飲過一次茶咁嘅啫，大家就唔熟嘅。咁啊偉利模型講完啦，跟住另外講呢個咧現代模型。現代模型咧就係當年咧我超新星唔做嗰陣時咧，佢係頂咗間鋪嘅。嗱，貨就係三和攞晒嘅，間鋪咧就係現代頂嚟做嘅。之前你都提過。係啦，之前提過啦嚇。現代 Louis 張，我哋俗稱叫做張仔嚇。咁咧當初咧又係好中意蒲嘅我哋，咁啊又係收咗工啊，成日一齊蒲啊食飯啊咁樣嘅。當初唔做嗰陣時，我有發聲氣話鬧人頂間鋪嚟做嘅。
咁咧有啲好多人想頂，但係咧就想執死雞，就唔想俾頂手費。其實嗰間鋪咧頂咗係絕對有助，點解咧？因為做咗6年，有相當嘅客路喺度。係個電話號碼呢度可以唔改都攞翻嘅，你可以。係照俾埋你咯，係啦照買係啦埋俾佢咯，應該係啦係啦係。咁頂手嗰陣時啲嘢有晒，啲生財工具又有晒啦，係裝修啊、櫃面啊、飾櫃啊嗰啲有晒啦。即係入去咧就係所謂嘅 turnkey solution 啦。你係啦，揸住個鎖匙一開門揸住鎖匙一擰，係啦開工。跟住入貨，咁啊今日冇貨嘅，咁當然啦，入貨咁啊開工。係即係櫃台啊、飾櫃啊，所有嘢冷氣機乜都有晒。係即係等於而家王府井嗰個雲吞鋪咁啦嚇。有一間雲吞鋪哦，樓頂啊有。唔係佢即係本來係一個位嘅，跟住就搬大咗，跟住就點知原本嗰個位啲嘢喺翻晒度啦，就有另外一間雲吞麵鋪入咗去，就即刻開門。哦，咁咪係咯，即係頂到佢阿媽都唔認得。哦，呢個就 too bad 啦。咁啊，當初發散喺行入邊有幾間有興趣嘅。咁啊，一係就壓我價，一係就想拖到最後啊，咁執死雞啊咁樣。係，等你唔做嗰陣時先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因為個個知我要走啦嘛。嚇，同埋幾時走，個個都知啊嘛。個 deadline 係幾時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嬲啊 Louis，佢話即係開個價俾佢，佢亦都冇還價。佢話好啊，我要咯。因為點解佢嗰時喺北角開噶嘛，咁佢都想喺九龍開多間啊嘛。係。咁話你有現成喺度嘅，你又唔使你唔使你打拼嘅咩咁乜客路乜都有晒嘅。係。嚇。點解唔做啊？一 OK 咁啊，當場就開張支票俾我。嚇。搞掂。係啦，跟住就到時再介紹個業主去識，咁再簽個 renew 個租約。係。咁啊搞掂啦。哦，咁好簡單啫，咁樣嚇。咁啊，而家一直都有聯絡嘅同佢。咁啊，最近咧前2年咧，佢就唔做啦，退休啦。哦，OK。就真係揾夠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就咩咧？90年代末，即係90年代後期嗰陣時咧，佢都嚟過加拿大揾過一次嘅。佢嗰時有考慮過移民呢啲問題啊，咁想過嚟睇下，咁我招呼咗佢幾日嘅。咁咧就疫情之前1年又過咗嚟一次。19定18啊？疫情之前嗰年，即係呢個。疫情係年尾啊嘛，2019年尾啊嘛。應該係前1年啦，咁18應該係18啦嚇。啱啊。又過嚟一次，咁啊，即係大家過嚟玩下，乘機過嚟玩下。咁咧呢個人咧又槍痴嚟嘅。咁唔使講啦。嚇！你梗係帶佢去玩真槍。帶佢玩嚇，唔係佢玩真槍早過我。唔係，即係我講喺呢度。係啦，我知。我帶喺呢度玩，不過呢度有啲槍咧就香港玩唔到嘅。OK。係啦，咁你有冇帶佢去玩真槍先呢度？呢個必定嘅，嚟揾我個目的都係咁啫嘛。唔通去瀑布啊嗰啲啊？真係明嚇嗱呢個人咧又係乜都玩嗱，佢有玩賽車嘅喎。OK 嚇，去馬來西亞、泰國嗰啲去賽車嘅喎，跟住咧佢又玩槍嗱，佢係咩咧？香港槍會嘅會員。香港槍會咧講緊入會費咧都10幾20萬。仲要就係有2個會員擔保啊咁嗰啲嘢嘅。係。跟住仲要再攞槍牌啦。係。佢亦參加國際賽事 IPSC 葉石呢個手槍嘅比賽。佢甚至去埋馬來西亞、菲律賓啊、泰國嗰啲參賽嘅。哇！咁犀利。係啦，北美佢又冇去，佢但係咧亞洲區佢又去，曾經攞過冠軍添。咁犀利。係啦，曾經攞過冠軍添。即係等於嗰陣時候張國榮嗰套槍王嗰啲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其實槍王咧，其中有一個人咧，即係要企喺人哋後邊俾壓力嗰個人咧，嗰個叫阿 Jo 喺呢度，而家喺加拿大嘅。OK， 我都識佢嘅。係。佢同阿 Louis 張係好熟嘅。哦。當年喺香港大家一齊玩嘅。即係真係玩槍嘅。係啦，係香港槍會啲會員嚟嘅。OK。咁後來嚟到之後咧，佢嗰次過嚟咧就介紹我識，就識咗阿 Jo 張，又係姓張。係嚇，但係佢哋冇親戚關係嘅，冇親戚關係嘅，係朋友咧嚇。咁啊，嗰個租章我都成日有聯絡嘅。咁甚至連最後嗰日佢都有送我機，即係我要去機場，佢都有送我機添。即係離開香港移民嗰時係啦，佢都有送我機嘅嚇。咁
呢個亦都係一個相當老友嘅人物嚟嘅。嗯，咁嗱，講到今集有關模型店要講嘅嘢呢，都差唔多講完㗎啦。咁其他譬如仲有其他啲，點解唔講呢？譬如千里達啊、福利啊呢啲咁啊老臣子嚟㗎啦。點解呢？福利我唔熟，千里達我直頭唔識，玩舊帝國大家冇乜好講，係咁啊變咗嗰啲呢，我就冇得講啦。我就係講我識嗰啲。 OK，咁啊呢集之後呢，會停頓一段時間，因為要諗下第二啲嘢啦，睇下有啲咩需要講啦，可能會休息一段時間，再諗下應該下一次講啲乜嘢嘢。下一個 topic 係乜嘢？係啦，咁再組織一下咁樣嚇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拜，多謝觀看。多謝觀眾，係。拜。